大家好，今日11月後，我哋咧又去台山順德兩天遊啦。我哋喺福田站轉呢個地鐵啦，跟住就上咗去呢個旅遊巴。今次咧個團友咧有40人咁多㗎。坐咗個零鐘頭車就去咗一個叫做萬傾沙服務區。呢個區咧都好大啦，有好多商店行嘅。好啦，我哋坐多個零鐘頭車咧，就去依圖圖啦。呢度咧就叫做尖沙咀飯店。其實我哋以前嚟過噶啦，不過而家裝修咗靚好多啦。佢嘅招牌推介咧就係紅燒乳鴿嘅。首先嚟咗個魚肚湯，都好大碗啊。咁咧就跟住咧有飯啦，白飯任裝啦，仲有就係紅燒乳鴿主打嘅。話啲紅燒乳鴿咧好 juicy 啊，西香味俱全。仲有呢，就係西芹炒牛肉、魚餅、牛肉餅兩隻餅，仲有就係西芹炒牛肉嘅好好味啦。蟲草花蒸雞、節瓜炒粉絲啦，煎魚片，又係一啲煎魚啦，燜焗排骨。仲有一梳蕉。我哋食完飯坐咗陣車，就嚟到台山睇呢個農村嘅鄉間嘅景色啦。就係秋收嘅季節啦，你睇下啲禾稻啦，幾咁茂盛啊！一望落去呢，真係令人心曠神怡㗎。有啲呢，除咗呢個之外呢，種埋呢馬蹄嘅。有啲牽牛花啊嗰啲啦，咁靚啊！呢啲係城市裏邊係睇唔到嘅。呢啲係馬蹄嚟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度呢叫做台山嘅陳邊鄉塘安村。呢度呢成個地方呢都係陳邊鄉，但係佢好多村落㗎。呢一紮呢都係種呢個馬蹄嘅。呢個叫陳邊鄉常情村。呢度有幾個村落㗎。一路行一路睇呢啲風景呢，一路都唔覺得攰㗎。因為呢今日天氣又好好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火車站同埋博物館嘅地方，睇返啲舊嘢咯。呢棟舊建築物呢，嘅叫做陳邊火車站，但係其實裏邊呢已經唔係火車站嚟㗎啦。有啲呢賣飲品啊、餐廳啊咁樣咯。睇下裏邊，完全都係唔係嗰件嘢嚟嘅。呢度有賣嘢飲嘅地方啦。好啦，我哋出返去呢，就見到一部呢陳年嘅火車，1909年嘅。咁呢，好多人呢都上呢架火車度呢打卡嘅，尤其是呢個伯伯啦。呢度行啲鬼啊！成個陳邊鄉呢都好似冇乜人咁啊，十室九空。而呢個廣之堂呢，呢一棟呢 building 呢已經算係呢比較完整㗎啦。其實我睇到佢哋有啲衫掛出嚟，同埋有啲車啊，仲有啲比較新少少嘅建築物呢，先知道呢呢度仲係有人住嘅。其實都好開揚喎，比起我哋香港新界嘅村屋呢，係嗰個area 比較大嘅。我哋阿 Sir 話呢度啲建築呢，有啲係伊斯蘭式啦，亦有啲係中式嘅。咁我哋呢要慢慢咁去研究睇下，欣賞下。中式呢座嘢叫做昌路。民國21年，冬日見。呢條村嗰陣時好有。我哋而家嚟到台山人信博物館啊！裏邊呢陳設咗好多台山嘅歷史同埋文物啊，好值得去欣賞㗎。由呢幅地圖可以睇到，
台山人呢去咗呢個美國呢有667301人嘅，而去呢個南美嗰邊呢就有313000幾人嘅。從呢啲展板同埋圖片可以睇到，台山人移民嘅經歷真係值得我哋去欣賞同埋了解嘅。亦係應該呢，移民呢係由1840年鴉片戰爭嗰陣時候開始嘅，咁啊一直延續落去啦。睇翻啲水間咧，100年後嘅今日，我哋覺得好落後，但係因為嗰個時已經係最先進嘅方式嚟㗎嚇。咁我哋話咧，華人加拿大嘅華人喺外國嘅生活嘅照片呢系列，佢哋點樣去創世㗎？你記住，豬仔俾人賣咗，係真係話俾咧好聽啲，就真係有飯食；冇飯食嘅時候，佢哋嘅工作記住。美國發展成為一個適合人類居住嘅地方。OK， 咁我哋話咧，港美係一批人，呢一批人係幾時咧？你睇過大地一？而呢度嘅展板呢，大部分呢係敘述呢嗰陣時候賣豬仔去美國嘅經歷，同埋一啲圖片，有顯示華人當其時賣豬仔去舊金山所借貸嘅契約，呢啲就係當時嘅船期表啦。而當時呢，有一啲叫巡城馬嘅職業啦，就係呢水客咁嘅意思啊，幫人哋拎啲嘢俾返鄉下啦，而又喺鄉下拎啲嘢返去呢個舊金山嘅。展館裏邊仲陳設咗一啲舊嘅衣服啦、音響啦，同埋一啲舊嘅用品嘅，仲有啲相添喎。呢個應該係當其時某個家庭嘅全家福。而展板同埋有啲圖片呢，都敘述咗呢台山人去到舊金山點樣好努力咁去創業，同埋呢點樣去呢創出一片新天地嘅。展櫃亦都有展示金山箱。金山箱呢係用嚟做咩嘅呢？就係話呢，佢哋呢回鄉探親啊，咁呢就會裝啲物件呢就返去呢贈送俾啲親戚朋友嘅，即係有啲衣錦還鄉嘅感覺咯。而呢度有幾幅圖片呢係關於芝加哥博覽會嘅中國館，裏邊呢陳設咗呢好多中國嘅貨品嘅。參觀完博物館，我哋就坐返旅遊巴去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呢個就係豬仔碼頭啦，即係當其時呢，台山人呢就喺呢個碼頭上船，就駁一部大船呢去南美嗰度呢被賣豬仔嘅。呢塊碑呢就係樹立喺豬仔碼頭前邊嘅紀念碑嚟嘅。又到去食 dinner 嘅時間啦，我哋今次呢就係應該食黃鱔飯為主打嘅。金沙雞湯，湯渣，煎魚餅，炆鵝，椰菜花，蒸肉丸。呢個就係黃鱔飯啦，有飯焦㗎，幾色香味俱全㗎。香煎豬頸肉，蒸鯇魚。啲黃鱔飯一啲都唔油膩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就係今晚我哋入住嘅酒店啦。今晚我係住喺1523號房，嚟個 room tour 啊！一打開道門啦，間房係好大啊，有掛嘅衫嘅地方啦，有2張單人床啦，咁同埋都好新淨啊！
應有盡有啊！酒店有嘅嘢佢都有，但係呢，佢最特別嘅呢，就係有 AI 聲控嘅 function。小度小度，請關窗簾。已經關閉窗簾。立法會對推動香港發展至關重要，我期待同新一屆立法會議員衷誠合作，團結做實事。立法會換屆。小度小度，請關電視。好的，為你按下電視的開關鍵。好快又到第二朝食早餐嘅時候啦。食物呢都 OK，唔太差，種類都唔錯。咁總之呢，導遊叫我哋唔好食得咁飽喎，因為呢，我哋呢仲會有午餐啦，同埋下午茶餐先返香港嘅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嚟到白沙市。咁呢度呢係分開白沙同埋開平個一條橋之隔嘅啫。呢邊就白沙，對面就開平。而啲咁鬼舊嘅樓都有樓盤出售㗎，你睇下呢度有3層㗎，每層有3間房，合計362平方，只係售32萬啫。你睇下呢棟成棟舊樓，1930年代㗎，不過唔知佢幾多錢買啦，就算買咗都要重新裝修。睇完嗰個白沙大酒店呢，我哋就行入去呢個小路啦。咁我哋唯一想睇咩呢？就睇呢個海上嘅碉堡啦，就係呢個。有食午餐嘅時間啊，都唔錯㗎。咁佢通常係喺直播嗰度就先喺嗰啲食㗎啦。哦，等陣一樣嘢開心。呢個炸雞嘢你唔食㗎啦。我係唔食，我嗰隻佢啦。試下呢個糊㗎啦。西洋菜嚟㗎，原來。係啊。要啊！我頭先甩咗手啊。最後一個景點就係導遊帶我哋去咗一個叫做3.3小吃街嗰度揾食啦。啊！人山人海啊！網紅蛋撻、鹹雞籠。玩得全程，我哋坐旅巴再坐地鐵返香港啦。多謝收睇啊！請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，下回再見啦，拜拜。